早晨啊，大家好，今日2026年1月10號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啊都係快講幾句啦，朝頭早咁樣嚇，咁啊見到靚女宮藤美英Happy New Year 咁樣係啦，咁每一年都買佢日曆嘅，咁啊今年比較特別少少去 Amazon 買嘅。好啦，今日講邊隻呢？今日講緊隻 MLG，就係朱雀，咁可能叫孔雀啦，咁樣係小林先生揾個錘仔揼出嚟嘅。咁好，zoom近啲俾大家睇先。嗱，呢度隻孔雀嘅，係啦，即係中國人叫孔雀啦。咁其實呢隻特別版咧就限量800隻，就2025年嘅年尾，即係如果玩開 MLG 都知啊，佢每一年嘅年尾就會，唔係應該每一年年尾會出翻個特別版嘅，就係啦，佢就唔會開年出嘅咁樣。咁小林先生之前見過佢噶啦，真人，咁應該係白虎嗰陣時候買嘅。咁嗰陣時候去咗個 event 度見過佢啦。咁佢係京都嗰啲人嚟嘅，好似係雕琢師嚟嘅，基本上係第3代傳人嗰啲。咁佢好 nice 嗰陣時候就做 event 嘅時候就話，大家睇下試下得下咁樣。咁當然我比較怕醜啦，咁就會匿埋喺二角咁樣係啦。咁好，先講翻隻錶先。咁呢隻錶係普通 MLG 嘅特別版啦，比普通 MLG 係大少少啦咁樣。咁同埋佢個雕琢咧，如果特別版咧，小林先生啲咁取揼嗰啲就通常都會雕嗰啲嘢出嚟嘅，係啦。咁試上手俾大家睇啦。喂，係啦，戴上個18.5cm 嘅手腕度咧，其實係都係少少大，不過夏天戴就好啲，冬天戴就除出除入啲衫就麻煩少少，係啦。咁喺陽光底下都閃嘅，因為呢隻好似話已經係好受歡迎咧，基本上就街嗰度都少賣噶啦，基本上嚟咗都差唔多應該賣晒咁，就係等第二批貨啦，係啦。咁啦，咁係啦，今日開心分享住咁多先啦，好啦，咁希望今年2026年大家開開心心啦，係啦，好，拜拜。